呢兩個係冬瓜嚟嘅，佢一授咗粉，咁我就將佢入袋啦。點知就唔知咩原因，我都唔知咩原因啊！咁就變得咁大個，好似又係俾啲蟲啊爬入個袋入邊咬到咁嘅樣咯。又唔成功咯。嗱，呢個又係嚇，佢喺個嘴嗰度，應該係俾啲蟲咬咗咯，冇辦法，係咯。咁咧就睇翻嗰棵冬瓜啦，嗱，係啊，呢一棵嘅。咁今日咧，琴日咧呢度有一個授粉，唔知得唔得啦？我覺得都有啲機會微微地，好似有啲啲黃黃地，係咯，唔知得唔得咧？唔知得唔得咧？我都唔知啊，有啲啲黃黃地，是但啦，係咯。咁啊，摘到有兩個咁大個都唔得，都有少少低落。嗱，佢呢度啲花就都幾靚開得，呢度都仲有好多花嚇。哎呀，真係嗱，呢度有一個 BB 咯，冬瓜 BB 唔知啦，真係咁咯。呢度有一個冬瓜 BB 嚇，唔知得唔得？咁呢個係咯，唔知咧，係咯。嗱，呢個冬瓜 BB 就唔得啦嚇，呢個就唔得啦，呢個就唔得啦嚇，冬瓜 BB 就唔得啦，唔知呢個得唔得？係啦，呢度一棵冬瓜咧，一棵冬瓜幾大你睇，一定要行到好後先影得晒，行到好後先影得晒，一棵咋嚇？咁佢有一個冬瓜咯，嗱，而家就有個冬瓜就喺呢度咁大，睇打開嚟睇睇，哎呀，打開嚟先，噔，一個啦嗱，噔，係咪一個冬瓜？哦，好似都咬到喎，不過佢仲生存喎，好似都咬咗兩個窿喎。不是但啦，佢生存就嗱，而家就咁啦，係啦，遮住佢先。唉，如果一個都唔得，就有啲失落咯。睇，係咯，我佢本身係授粉咗3個，今日就抌咗2個，有一個琴日授粉，唔知得唔得？不過好似有啲開始黃黃地啦，我都有少少可能成功個機會低啦。呢個嘴幾靚，呢個花蕊幾靚，係咯，唔知得唔得？唉，真係係咯，嗱，呢度就一堆咁大花嚇，幾靚，一棵冬瓜係咁大棵嘅，所以如果喺陽台種冬瓜就有啲 YouTuber 話喺陽台種，我就覺得個機會即係都幾難下啦，係啦。一棵呢棵係南瓜嚟嘅，我試喺度種之前，唔知嗱呢個瓜授粉咗，唔知得唔得啦？希望佢得啦。呢個瓜授粉咗，唔知啊。佢而家好似有啲黃，我尋日授粉嘅，唔知啊。一黃就應該就唔得噶啦。凡係有好多花嗰個地方咧，就會有個冬瓜嘅，有個冬瓜 BB 嘅。咁唔知咧，呢度有冇咧？呢度又有好多花，係咯，呢度有好多花。我而家就係咯，睇，哦，真係有個冬瓜嗱，呢個有個冬瓜 BB 喺度，即係凡係有好多花嘅地方，就會有個冬瓜 BB 嘅，係咯，就唔知呢個得唔得啦？過2日就會授粉啊，係啦。唉，今日有2個冬瓜唔得，我都有少少心情唔係咁好。係啊。